埋。早晨 Sir。喂，早晨兄弟，早晨。死啦，到未啊？點解聽嚟聽去都係得個10秒嘅咧？哇，原來正義係咁可怕，我都有少少懼怕。Goodbye Sir。喂，兄弟，死啦！ Hi Sir。其實你聽呢隻咩歌嚟嘅咧？聽聞叫《捍衛香港》，好好聽㗎。咁點解首歌得10秒咁短嘅咧？因為足本版要今晚9點半喺翡翠台先會有啊。以我所知，知啲咩？一個都要等啊。捍衛香港。喂 Ken 啊，麻煩你幫我 mark 低，提我睇翡翠台首播。收到 Sir。看景輝心有光，情自罪犯扎肩上，不退讓。好有意義喎。